嗱，各位朋友，我係 Billy。咁你而家見到呢一盒咧，我打算同大家開嘅咧，就好似好新咁，但係其實咧係32年前嘅產品嚟㗎啦，田工93年嘅，咁所以話可以係半古董啊，13樓細斗門啊，為朋友老人家借出嚟嘅。今次同大家開呢個盒，即刻開始啊！我手頭呢盒模型咧就93年出嘅，咁但係其實咧第一代嘅 TA02咧就係呢一架91年出嘅 GTR32。咁咧其實 GT4 咧 Toyota 斯力架 GT4 Rally 第一架應該係呢一架嚇，咁但係呢一架咧就未必一定咁多人中意啦，因為咧比較上咧，我而家手頭上呢一架咧喺比賽嘅勝利咧係更加多嘅，尤其是咧就喺 Safari 嗰個 Rally 嘅比賽啦，即係拉力賽啦，同埋咧全年嘅車手冠軍嗰個榮銜咧都係呢架得到嘅92年嘅，咁所以咧92年贏咗之後咧，田工就出93年就出咗呢一盒模型啊。咁如果你對呢架車有印象嘅，你都可能對個車手有印象嘅。咁佢有兩個車手，一個咧比較年紀大啲嘅 Lewis Moyer， 另一個咧出名啲嘅即係 Carlos Sainz。Carlos Sainz 就應該而家揸車嗰個就係啦嚇。咁佢咧就係嗰一年嘅車手冠軍榜上面咧就贏咗嘅。咁咧呢一架車咧仲有另一個版本咧，93年嗰個比賽贏出嗰架咧就有啲綠色嘅，咁我唔知大家記唔記得啦。但係而家我抄暈咧，由依架車93年即係生產啦，即係田工生產之後咧，就再冇一個咁嘅組合啦。即係話呢個殼再加 TA01，就算復刻版你都未見過呢一個組合。如果你買呢一個殼咧，亦都未必買到呢啲貼紙嘅。即係可能有其他啦，咁佢嗰個Toyota 咧就出呢個斯力卡嘅 GT4 咧出得好快，亦都咧嗰個殼嘅設計咧成日都有啲唔同啊，有啲咧就呢度好多燈啦，有啲好似頭先啱啱見到嗰架平啲啦，咁後來又有4盞燈啦咁所以一路喺度變化緊，咁但係咧我記得咧就係佢要咧街車有翻幾多架先可以參賽嘅，咁所以咧。有啲人係真車咧，都係要即係排隊買嘅，因為真車都唔多。咁至於 TA01咧，其實都係好出名嘅，因為 TA01咧91年出第一架 TA01就係呢架，跟住咧田工咧就係咁將呢個車架擠落一啲唔同嘅房車殼嗰度就大賣啦。咁第三架就係呢架啦。跟住有呢架，我就買咗呢架，我唔知你記唔記得咧？嗰陣時有個係 M3，寶馬 M3，我就買咗呢架。買咗一架就唔會再買到好多架㗎啦。咁因為佢噼哩啪啦嗰幾年係咁出啊，跟住又出架 Martini 嘅，跟住咧又有呢一架啦嚇。咁好多架 TA01。咁我唔知道你哋嗰陣時有冇玩過 TA01啊？90年嘅年頭啊，即係91年開始啊，90年代。咁呢個咁嘅趨勢咧可以話咧係好大力地將四驅北紀嘅嗰個潮流咧洗乾淨。咁啲人咧本來就玩開1:10嘅北紀嘅，咁後來咧都變晒玩 Touring Car 多啦，即係呢個趨勢改變咗咧，可能咧就要多謝 TA01啦。咁咧，我記得我買嗰個寶馬 M3咧，好似唔知600零700蚊咁啊。咁而家呢度望到咧係有 yen 價嘅。咁呢段時間開始咧，好容易認到田工嘅型號啦。咁佢而家完全用咗新嘅5個數目字嘅一個記錄啦嚇，咁只要你入呢個5個數目字咧，就淨係得一個款嘅啫嚇。咁呢個5819就係呢一架Vintage 啦，呢架古舊車啦嚇，15,800日元，我諗都係700零800蚊啊嗰陣時。咁如果你玩過呢架車或者買過咧，即係請你咧就留言啦。我同期咧，我只係買咗個 M3 差唔多時間。咁嗰陣時成日睇個Macau 即係呢個格蘭披治啦嚇，咁就買咗個 M3。
咁咧佢後少少咧就出咗呢架，其實依架都好有型嘅。咁我就冇錢買啦，因為冇理由買咁多架啦嚇。咁啊，大家望一望咧嚇，其實個底兜咧真係可以話係 Manta Ray 嘅慢慢改變版嚟嘅。咁你見到啦嚇，嗰個設計啦，加埋嗰條咁嘅軸，嗰條中軸咧就好似條鐵線咁嘅。咁兩邊有個圓圈框啊。咁你見到啲齒輪推動咧都好似 Manta Ray， 可以話係 Manta Ray 嘅車架慢慢變出嚟嘅。咁仲要咧就係嗰個其實佢個車身咧係即係個車匙咧係長啲嘅，為咗縮短少少咧，你睇下嗰兩條軸咧向前掠嘅，個尾嗰兩條狗骨咧要向前掠嘅。咁其實就係夾硬整窄架車就吸過落殼落去，點知咧就大行其道啊，非常成功。咁咧，我仲記得咧有啲option 嘅，有啲補品咧就係呢對曲軸啦嚇。佢原本係俾狗骨嘅，如果你買呢對曲軸咧，我記得嗰陣時係110蚊港幣啊。咁當然後來有少少變化啦，又唔知會唔會平啲，我唔記得啦真係。咁如果你記得啱啱出嘅時候幾多錢嘅話咧，咁你可以留言啊呢對嘢咧。我相信如果玩過 TA01或者 TA02或者後來嘅車咧，都可能啱嘅嚇。你而家都可能揾到呢一類嘅曲軸去買嘅嚇。照計而家都可能未斷市嘅，唔知係咪啊？即管話俾我哋聽啊。咁嗰陣時原來已經有電變㗎啦。咁但係個電變咧就同埋個接收一齊買嘅。如果你一個田工粉絲嘅話咧，你話唔定都買過呢套嘢嚟玩嘅。咁咧一條20零分鐘嘅片，我唔可以乜嘢都講晒，不如開盒。咁咧嗱，而家望落去咧，哇，好新淨嘅一盒啊！即係好，如果你話我今天買而又唔知道呢架車係32年前嘅話咧，啊，我都可能相信嘅。咁而家有冇呢啲殼賣咧？後期啲嘅斯力卡咧，好似係有4盞燈嘅。我記得有一架頭文字 D 走去追拓海嗰架咧，有4盞燈，呢個得2盞燈，有跳燈嘅嚇。咁跳燈嘅斯力卡 GT4 咧又唔係好多嘅嚇，應該就係92年、91年嘅先會有啦，後期又唔係啦嚇。咁呢個殼哇好靚嘅，咁亦都有嗰啲保護貼嘅。咁如果個 focus 唔啱咧，你就原諒下老人家啲眼睛好差嘅嚇。咁如果摸落去咧，哇係好厚嘅。咁而家呢個角度睇到啦嚇，淨係條邊緣。咁我相信咧，佢個車殼嘅厚度未必係好均勻嘅，咁但係咧田工係算好嘅咯。而家呢個殼有幾厚？我諗0.8都有啦嚇，0.8mm 都有啦。咁裡面有啲部件我唔攞得出嚟啊，佢釘住咗。咁裡面有啲乜咧？而家我見到我隻眼呢度近過你嘅嚇，咁咦個車鈴有個鈴冚嘅，原來有4個鈴冚嘅，我就完全唔知啦，因為我冇買過呢架車，亦都冇買過呢個殼。原來有4個鈴冚，跟住咧司機啦，啊就係嗰個 Carlos Sainz 啦，同埋佢個導航員啦嚇，跟住有個泵把啦，跟住咧就有殼柱啦。咦，仲有啲呢兩支唔知係咪愛嚟嘅轉向杆嚟嘅？油壓都喺裡面嘅，交油壓嘅有某啲部分喺裡面啦。嗱嗰陣時咧就應該係好認真嘅，有倒後鏡啦。咁而家都應該有嘅嚇。咁嗰盞跳燈係硬膠嘅喺呢度，咁應該喺上面砌上去嘅嚇。咁啊唔會喺下面度趌出嚟嘅嚇，上面砌上去嘅，所以呢度有個凹位嘅。咁咧如果喺個玻璃度望入去咧，又睇唔到電子零件啊，幾好嘅，因為咧佢嗰兩個人咧有齊嗰啲精細嘢嘅，成個人咧手啦、軚盤啦都見到晒嘅，哇幾好嘅原來。咁我而家唔記得咗啦，我好耐都冇砌過一架 Touring Car 係象真或者田工殼，而家。就算買田工殼都唔會裡面有啲咁齊嘅嘢啦嚇。咁但係依個係一個rally 車，話唔定啲人就追求一啲真實啲嘅景象啦嚇。咁呢啲嘢就唔係咁容易有啦啩。
咁我咁大隻風翼都唔記得同大家講添嘛，有隻風翼嘅，亦都可以近鏡啲睇一睇 TA01嘅某啲部件啊，紅卜卜嘅鮮紅色嘅嚇。咁依個咧，我記得就係車尾嘅一個個差速冚嚟嘅，咁係直接係打洞咁擠嘅。咁所以如果你拆完呢個嘢之後咧，成個尾差速可以拆出嚟啊！呢個設計真係幾好嘅當時嚇。咁但係有啲車抄咗呢個設計之後咧，就唔諗到咧好容易爛嘅嚇。我唔知田工呢個咧，我照計嗰陣時開始唔撞車啦嚇，咁就冇爛過嘅嚇。咁你誒話俾我聽襟唔襟啊？咁亦都有一啲摩打嘅adapter 嘅，咁佢嗰啲摩打咧就唔係好似我哋而家咁咧，慢慢有條橢圓形嘅罅咁較嗰個摩打同埋即係摩打齒同埋大減速齒嘅距離嘅，佢係要揀窿嚟選擇摩打齒嘅。咁多個窿即係好多個組合㗎啦。咁可能咧，而家我見到有6個窿，即係話可能即係一邊6個窿啦，可能即係又可以揀6種唔同嘅齒比啦。而家咁仲有個尾嘅，唔知尾定頭嘅油壓架嚇。咁之前講嗰個應該係後波箱，而家呢個應該係前波箱啦嚇。如果我冇搞錯嘅，冇錯啦，下面呢個就尖尖位嘅，咁應該係呢個車頭嚟嘅。咁又有啲轉向嘅部分啦。咁佢個3分角式嘅轉向咧，中間有條鐵條嘅嚇。咁又撕咗呢個車頭轉向裡面嘅撕咗啦。車尾嘅嗰個 bearing hub 啦。咁呢個先係車頭嘅嗰個油壓架。咁仲有車頭嗰個波箱冚。咁車頭咧喺下面咧，亦都有一個波箱冚。咁如果拆咗呢個下面嘅波箱冚咧，你就可以拆到個車頭嗰個瓦叉出嚟啦。不過咧，你就要首先拆一邊嗰個下搖臂，如果唔係就拉住嘅。咁所以要拆一邊下搖臂啦。或者咧一條鐵線攞出嚟，2個下搖臂一齊拆晒，跟住拆呢個蓋出嚟，好快嘅應該我記得係。跟住咧就有6角車轆嘅6角啦，用比膠噶啦，由而家開始。咁但係都係用偏嘅，咁係可靠嘅，即係唔使諗住一定要換金屬嘅。如果你嘅馬力唔係好強啦，又唔撞乜滯嘅話咧，照計咁樣都玩得。咁咧呢個部件咧就係比較韌啲嘅膠嚟㗎啦嚇。尾臂同埋頭臂、下臂啊嚇。咁跟住有啲波頭，咁呢啲波頭好似到今天都仲有得賣下嘅。咁有啲上臂嘅，咁但係嗰陣時啲上臂就冇得調校，咁於是乎咧就冇 cam 把調校。咁仲有啲殼柱。嚟埋有個前泵把，唔通嗰個前泵把係細啲？即係跟住個車殼裡面，呢度有個大啲嘅泵把，話唔定呢個大啲泵把咧係俾爛路車嗰啲 buggy 嗰啲用嘅，可能呢個就唔使用㗎啦嚇，唔知係唔係？咁係唔係都唔係好重要啦。咁呢度有個電嘅固定器啦。咁呢個咧應該都係尾泵把嚟嘅，我記得嚇。可能呢套嘢就係跟 Rally 嘅，咁但係呢一嚿咧係需要用嘅。呢嚿咧就喺車中間承住個機變嘅一個部分。講 TA01 嘅底兜咧，一定要講嗰個設計。你望下咧，我記得呢個咁嘅形狀咧，同Manta Ray 嘅底兜真係好相似嘅。咁所以咧，你話 TA01 由 Manta Ray 嗰度嚟咧，真係唔奇㗎。仲有咧就係嗰啲六角形嘅設計啦。佢話呢個六角形咧，其實就係力學嘅好好嘅一個選擇嚟嘅嚇。咁啊，令到個底兜好硬淨啦。而家我想咬佢都有啲困難嘅。咁而家買呢個底兜其實都有啲困難，我唔知係咪啦嚇。TA01嘅底兜並唔容易買㗎啦，今天當時周街都係嘅嚇。咁當時嘅 Rally 嘅胎係咁嘅，而家係咪難買啲咧？我就唔知道啦嚇。咁你睇下佢啲凹位好犀利嘅，應該都好難蝕晒嘅。如果你行石屎路就難搞啲啦，如果你行即係爛路咁，應該都襟啩。咁但係你話咬唔咬咧？我記得就一般咯。咁但係都係即係抵買嘅一個選擇嚟嘅當時。
而家買唔買到咧？即管留言話我聽啦，我冇留意呢個。好，雖然係好平嘅嘢，但係我好中意砌嘅油壓管啊！咁我亦都走去日本咧買咗啲透明嘅油壓管嘅，原來已經係 limited 啦，而家又買唔翻。咁但係而家呢隻咧應該係買到嘅嚇。咁呢個長度嘅 touring car 嘅長度，咁而家現在又興短啲啦，但係即係田工就未必改變嘅，可能呢個仲用緊都唔奇啊！嗱，仲有一個咧，我相信唔係咁容易買到嘅車鈴啦，因為咧呢個鈴一定配合嗰4個碌冚先靚仔嘅。佢亦都有螺絲窿嘅，咁唔知係咪就係5粒螺絲先擰實嗰個鈴蓋落去呢個車鈴嗰度啊？咁啊，即管即係指正下啦。如果你玩過呢架車，我就唔係咁對於呢啲車鈴咧，我唔係咁瘋魔嘅。咁但係如果我整嗰個殼，我都會盡我力揾翻呢一套鈴嘅。好，望落去呢個車個盒咧，就係唔係好舊啦。但係而家睇翻呢個機變咧，真係覺得係一個接近古董嘅東西啊！個摩打就好新，但係一望個機變，知道咦，咪咁講啦。嗰塊金屬片都已經變咗啲色。咁同埋仲有冇人識得用機變咧？我真係想知啊！而家新嘅一代有冇試過用機變咧嚇？呢個機變咧就配合呢個電阻啊！啲電阻都好發展得好好啊！咁細個有3個極嘅，即係話有2個速度選擇，即係2個都係有電阻嘅速度啦。咁即係話再加埋完全冇電阻，即係應該係3前速啦嚇。咁亦都好似3後速嘅，即係如果調翻轉嚟用佢可以轉極嘅。就應該係3前速3後速，好似係冇迫力嘅呢種機變。咁仲有啲鋁做嘅齒輪。咁嗰陣時Manta Ray 或者再之前 Hot Shot 啊，有啲部分係鋁嘅。咁原來咧 TA01都有啲部分係鋁齒嘅。鋁齒其實咧，我記得嘅唔好處咧，就係你通常會落啲潤滑油啦。咁跟住咧行下咧，你打開個蓋佢就嘈咯。咁你打開個蓋望下咧，嗰啲齒都尖晒。因為呢種咁嘅鋁咧係好柔軟嘅原來嚇。咁個摩打齒都係同樣嘅鋁。咁個摩打齒其實都係常換嘅嘢嚟嘅，都會尖嘅。咁但係唔知摩打齒好啲，但係呢啲鋁齒咧真係可能用大力咗嘅位置啦嚇。嗰陣時嘅4支9骨，我記得我完全冇用過，一用就用。曲軸㗎啦，我唔知道你哋有冇真係用過9骨啦 ，TA01嘅9骨。咁路人甲嘅模型又係好好嘅，全部都打開過嘅。咁又睇到裡面究竟係點嘅啦。呢個蓋咧唔記得咗我嚟做乜，係咪冚住個機變嘅咧？有機會係。跟住咧有一堆油壓部分喺呢度。包括咧油壓油啦、油壓嘅彈弓啦，同埋個肺啦、O-ring 啦。而家望落去都仲係好新淨，但係已經32歲啦呢度嚇。咁咧田工唔知係咪唯一一間廠或者最開頭咧，仲一條咁嘅曲編咧，就穿住2條下搖臂啊。咁後尾好似唔係嘅，車頭就係啦嚇。咁如果你見到有另一個牌子都係咁，你話我聽啦，我就好熟噶啦。對於田工，我記得呢條咁嘅嘢咧，用過唔少啦嚇。咁依塊咁嘅摩打隔熱片咧，一定要用嘅。如果唔係個波箱有機會溶啊，或者變形啦。嗰個電阻嘅散熱啦，仲有啲乜嘢咧？呢個就係個電阻下面嘅固定嘅嘢Fiberglass 嚟嘅嚇，玻璃纖維片嚟嘅。咁呢啲時代咧，玻璃纖維片應該唔貴㗎啦。咁但係呢架車都唔係用玻璃纖維嚟製造。咁呢2個轉向咧，其實似唔似 Hot Shot 嘅轉向咧？我覺得好似嘅，可能一模一樣嘅都唔知係咪啊。咁呢包嘢咧就證明700蚊嘅車咧。當時咧就唔包啤令㗎啦，全部咧係膠嘅杯繩咧，個 bushing 嚟嘅，
呢啲膠嘅 bushing 真係即係愛嚟望嘅啫，唔會用噶啦。一俾我一定買晒啤領啦，因為93年買啤領好似冇咁痛苦嘅。咁但係咧，亦都要知道93年嗰個設計咧係好多啤領。咁你如果咁多粒啤領咧，你要買齊佢咧，又價錢都總值都係有翻咁上下嘅。咁仲有狗骨杯，係全部金屬嘅。咁但係好得意喎，有啲即係似乎係唔同嘅金屬嚟嘅喎。咁佢唔同嘅金屬係唔同軟，即係硬度啊，定係愛嚟俾嗰個初學砌模型嘅人咧，知道啊要用唔同嘅顏色去唔同嘅位置就容易啲咁咧嚇？呢個唔清楚。咁93年我原來TA01有呢一類咁嘅傾片啦，開始啊，又係螺絲又係傾片嚟嘅，方便好多。咁啊初學砌模型嘅話就快好多啦。咁仲有一紮齒輪，咁啊 TA01嘅齒輪數目咧係唔少嘅。咁而家望落咧，咦喂，朱叉定瓦叉咧？咦瓦叉嚟嘅噃，呢兩個都係。咁點解佢俾朱叉油咧？唔明，話唔定佢只係嗰個瓦叉油嚟啫嚇。呢度我唔再深究啦。咁大家自己揾下答案啦。咁睇嚟係瓦叉嚟。咁我記得呢種瓦叉咧，成個咁冚住咧，嗰啲衛星齒咧就唔會話好似舊款咁樣咧，成日跳齒啊嚇，係有進步嘅。哦。答案解開啦，原來其中一個咧可以選擇用朱叉，通常啲人咧就會尾嗰個用朱叉。咁而家呢度咧，即係話呢架車咧有2個瓦叉同埋1個朱叉贈送嘅，咁你可以選擇尾咧用朱叉嘅機會最大啦。仲有個側壓啤領嘅托，咁呢包好明顯係一包朱叉嘅部件啦嚇，嗰啲珠仔啦。咁同埋嗰啲朱叉片啦，同埋側壓啤領嗰兩塊片啦，側壓啤領嗰啲珠仔啦嚇，特別幼啲嘅嚇，朱叉嘅珠仔粗啲嘅，側壓啤領嘅珠仔係幼啲。哦，呢個時期咧開始多好多螺絲嘅，大部分都係 tapping screw 嚟，呢啲螺絲係轉落啲膠度。嗱，仲有啲偏俾啲嗰啲下搖臂嘅，咁呢啲偏都係好好嘅，一邊螺絲餡就咁擰落去就算數，又唔使 E-clip， 又唔會跌咗啲 E-clip， 咁你攞個十字批就可以整好㗎啦。咁呢條魔術貼唔知係咪愛嚟整住嗰兩個，即係固定嗰兩個司機下面同埋個車殼一齊嘅，唔知係咪啦？呢條似鐵繩嘅物件咧，就係條中軸嚟㗎啦嚇。咁啊有個好處嘅，因為佢有啲彈力嘅。而家我擰都擰到有啲彈力嘅，咁啊令到車頭同車尾，如果萬一有啲嘢棘住咧，都唔會咁快挫爛啲嘢嘅。咁呢個好明顯係倒模出嚟嘅朱叉嘅一啲部分啦嚇。我係砌過呢啲朱叉啦 ，OK 㗎，呢個朱叉可靠。咁你亦都有瓦叉嘅嗰啲衛星齒，咁有幾多套咧？我得1套。咁即係話咧，依架車如果要行得到又唔想買嘢嘅話咧，一定要其中一個用瓦叉，一個用朱叉啦。咁通常就係車尾嗰係朱叉，車頭嗰就係瓦叉，就用呢套啦瓦叉。咁咧以我印象咧，93年已經田宮喺初學遙控車初學者嘅眼中咧，如果想玩遙控車嘅話咧，已經冇乜其他競爭對手㗎啦。咁有啲相繼同佢咁平嘅咧，都一結業啦啊，或者唔做遙控車。例如 Marui 咧，90幾年我都唔記得咗佢仲有冇整遙控車啊。咁所以呢段時間咧，如果係幾百蚊嘅遙控車咧，田宮可以話係殺晒啊！咁如果你記得有其他牌子又同佢即係有得競爭嘅話，咁啊提一提我啊！嗰陣時我都冇辦法揾到啲咁平嘅嘢又咁好嘅嘢嚟賣。咁嗱，讓大家見咗殼都唔見唔到嗰張貼紙咧，一定有人就鬧鬼我啊！我唔記得咗添，真係要俾大家睇一睇。92年贏咗拉力賽嘅嚇，好犀利，又贏咗
駕駛員嘅總冠軍嘅一個。咁一開始就砌呢個豬叉啦。咁呢個豬叉就係一邊係豬啦，另一邊咧要有個質壓啤令啦，跟住有彈弓片。咁呢啲彈弓片咧又係即係嗰個形狀劑嘅形狀咧，又可以咁樣選擇，亦都可以全部向一個方向都得㗎。咁啊，呢個就係最 TA02最厲害嘅設計，你睇啦，4粒螺絲就可以攞走尾嗰個豬叉出嚟整㗎啦。萬一有咩喐咧，又可以拆出嚟檢查。咁啊，跟住整摩打齒，咁啊叫你揀啱個齒比。跟住咧個大嘅減速齒咧要同一嚿鋁嘅齒咧結合成為一個嘅。咁跟住你就發現好多啤令要買㗎啦。照計你都唔會走去用晒嗰啲膠杯屎啊嚇！有邊個玩呢啲車係用膠杯屎？除咗參賽，有啲人可能參賽就必須要咧喺個盒嗰裏面砌出嚟，又唔準落啤令都唔奇嘅嚇。呢個唔知係咪？咁我見到咁一定換咗啤令啦。跟住 C 咗啦，即係跟住車頭嗰個下搖臂就係一條咁嘅片搞掂佢啦。咁前面再加個泵把咧，佢呢條片就唔走出嚟嘅，所以呢個設計真係好適合初學者，亦都適合即係玩得耐嘅人都覺得好快手。咁整埋頭尾嘅時候咧，就擠條中軸落去。真係有個尾泵把，好加埋啲殼柱啦。嗱，呢個真係嗰個機變蓋嚟嘅。好，跟住整車殼。咁啊，車殼一定要跟足整啊，靚仔啲啦嚇。咁當然你有自己嘅設計亦得嘅嚇。咁呢個嘢如果整得靚嘅車就靚啲啦。咁的確係用呢個魔術貼將呢嚿嘢砌落個車殼度啊，靚仔啲嘅。好，咁啊完㗎啦。咁有啲安全嘅指引啦，又有檢查部件嘅部分啦。咁就係我哋嘅說明書啦嚇。嗱，咁當時15,800日元，今天咧我喺 eBay 就揾唔到有任何嘅炒價啦嚇，因為即係例如路人甲咁，佢都唔會賣出嚟嘅。咁我唔知道你揾唔揾到類似嘅嘢啦嚇。如果你揾到啊，留言啦嚇。咁我之前咧都講過一啲類似咁嘅古董車咧，咁嗰啲網民又話有啲網民咧又話有復刻版喎，但係其實呢啲復刻版咧個車架又唔同咗啊。咁又唔好自作聰明話有啦，有復刻版啦嚇。呢架我唔知有冇復刻版，但係照計咧唔會完全一樣嘅復刻版嘅嚇。咁如果有嘅話咧，我應該都買埋㗎啦嚇。咁就算呢架車有復刻版咧，睇嚟都係淨係個車殼嘅嚇。我暫時見唔到呢個完全嘅一模一樣嘅組合啦，即係呢個斯力卡嘅 GT 科學啦，再加嘅 TA01嘅車架咧，就好似暫時未有。嗱，多謝咁多位觀看啦，亦都多謝13樓細斗門阿偉同埋路人甲咧，令到我有呢個機會咧接觸翻當時第一代，我亦都錯過咗其中一盒模型啦嚇。咁如果喜歡呢啲片嘅 like share 同埋免費訂閱啦，跟住個播放清單揾翻一啲舊嘅模型，你可以見到呢盒同埋其他嘅，亦都可以揾啲新嘅模型啦，或者我其他嘅片嘅，多多支持啊！再見。